嘅老牌大型私人屋苑，近年更加因為鎖車快過 F1 賽車入 pit 而聞名全港。佢哋所到之處，騙車不留，司機雞咁腳走，仲為屋苑創造埋財富。我諗啊，幫佢揾咗我諗大約百零萬到啦，百零萬到啦。幫佢佢哋嘅收入係百零萬啦。最好景嘅時候，我差唔多成5萬蚊個月㗎。一個月5萬蚊。係啦。哇，咁好。係啊。好多。係啊，好犀利㗎！嗰陣時真係犀利㗎。2021年嘅時候，幫佢哋揾錢都仲犀利啦。嗰陣時佢哋即係坦白講，我簡直係神嚟嘅。佢究竟係神仙嘅化身咧，定係雕嚟嘅使者咧？冇人知，但係可以肯定，每一個人都俾佢一個稱號。第一城鎖車王。通常咧，我哋見到咧，好似後面呢個私家車，咁就冇人咯喎。咁我第一張相咧就要影咗佢，尤其就保安影嘅，就呢個錄影。好啦，影咗咯，確實冇人啦。好啦，到影個車嘅轆同沙板。好啦，而家準備鎖啦。完成。咁樣我哋再要影埋頭尾相咯喎。好啦，影下第幾張相？第一張、2張、3張、4張。阿 Sir， 唔該俾張通知紙我。咁我哋咧，阿 Sir 會安排咗張通知紙咧，就擺喺車頭。好啦。到擺車頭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要影多張相嘅喎。點解啊？即係話俾佢知，我哋通知咗佢㗎啦。到佢哋啲車主翻嚟嘅時候，去控制室交罰款嘅時候，咁樣通知我哋就放鎖啦。有冇嗰啲即係破壞咗個鎖可以？有好多。報警處理㗎啦。佢有條法例咧，保障個鎖架叫干擾鎖架。即係你遇過都好多次。好多，起碼超過20個鎖架爛咗㗎啦。OK， 大家，我哋開完鎖啦。咁我哋都要睇下後面有部車喎，因為呢個危險嘅位嚟㗎。鎖車大概用嘅時間係幾耐？1分鐘內啦。咁啊，我哋最緊要嗰 part 咧就係尾相啦，即係話俾你知，鎖之前同鎖之後嗰張相一樣嘅，因為有咧好多司機咧就話：喂，你鎖花咗喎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有晒既定嘅程序，所以咧唔會鎖花你個車㗎，都冇可能。好啦，司機盡快啦嚇！咁咧，其實咧喺呢一欄咧，全部都係接小學嗰啲家長。咁咧，通常我哋都有容忍俾佢哋咧，就派喺度，就唔好擠塞同埋 double parking。咁咧，好多都曾經都係我哋嘅，都係熟客仔啦，試過啦，即係試過俾佢鎖車啊。嗱，你見到嗱咧，通常咧佢哋唔係大阻塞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容忍佢嘅，俾機會佢哋，因為接放學得小朋友。我曾經咧就差唔多幫屋苑鎖咗差唔多6000次、7000架車次啦。幾耐㗎？1年？ 30個月，30個月到啦。我諗啊，幫佢揾咗我諗大約百零萬到啦，百零萬到啦。幫佢佢哋嘅收入係百零萬啦。你試過單日試過最勁鎖26部車，一日鎖26部車。可唔可以講下個鎖車嘅價錢點樣拆帳？鎖幾多部先可以去到打啲薪金嘅提升咁樣？咁啊，其實咧可能我話佢有個 rate 嘅，咁啊200零蚊啦，唔好講實數啦，200零蚊部啦。
咁啊鎖到先有嘅，鎖唔到咧，就算你零雞蛋嘅，你都係翻嚟白做嘅啫。正所謂人怕出名，豬怕肥。鎖車王紅咗之後，沙田第一城都俾人改咗個名叫做沙田鎖車第一城。司機一聽到第一城個名都唔敢駛入去，鎖車王自然收入都少咗。咁咧去到最唔好景嘅時候咧，就係2022年嘅11月開始啦。啲人開始自律咗啦，停車場都多咗車輛嘅，咁啊開始我哋一路冇啦。坦白講，我哋冇嘅時候，焗住見一格，我哋咪好急去衝住去鎖咯。如果唔係嘅，就維持唔到生計喎。因為我哋始終都要維持呢間公司都要營運。我唔食啫，架車都要入油噶嘛。而家好似夏天咁啊，維到250至300蚊一日啦，最卑食要200、350啫。咁啊，計埋嗰啲保險噼里啪啦，每個月第一城如果唔好要話整車咯。一整車我每個月平均要都成12000、3蚊㗎啦，呢度要呢個係皮費，未計人工喎，12000、3蚊嘅皮費。鎖完佢啦，跟住佢食緊個飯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可能唔憤氣啦，咁啊將個飯掉落嚟我個頭度，跟住我成頭都係。作為鎖車王，呢啲場面關山年中都見唔少。即係有個人攞住支嗰啲叫呔鎖追我哋咯，跟住我哋即係我哋只可以報警，咩都唔做得嘅，即係我哋只可以報警等差人嚟咯。咁通常俾人鎖個心態都係覺得你哋係衰人㗎啦，話你哋有咩唔做要做鎖車啊，個個都係咁講喎。因為第二啲工唔做，你做咩要做鎖車啊？咁好啦，咁咧但係咧有時冇辦法。揾食就係咁噶啦。點解咁啊？唔就係收餐，但因為你鎖車啊！有冇位俾我擺喺度鎖啊？冇嘢啊！我擺開鎖我俾錢咯。窮途坎坷，慷慨高歌，隔愛黑暗。咁追途徑又唔升職。不過嚟到呢一刻，鎖車王話佢唔忍啦，決定遠離第一城呢一片是非之地啊！今個月嘅25號就唔撈啊！不過唔係因為俾人淋飯，又或者俾人鬧，而係同第一城反面啊！可能啲網民咧成日都以為咧誤會咗呢個問題，就係我哋係有服務費、有底薪嘅，咁啊跟住之後咧再鎖車，個怨氣就喺呢度啦。因為咧咁耐以嚟，管業處業主委員會拱我哋去死嘅時候，我發生過好多個 case 啦、個案啦，我就比較多啲添。咁咧，佢哋都係坐喺度食花生，坐冷氣房，你有你死，佢又去繼續收錢。因為點解？佢坐喺度，我哋鎖一架車，佢有錢收噶啦，佢唔使做其他嘢嘅。因為咧，我哋講真，嚟打成做呢份咁嘅全香港最衰嘅工種，咁咧你都知道鎖車一定係怨氣多噶啦，個個都覺得你唔啱嘅。帶埋老豆老母啊，咁啊帶埋即係坦白講，屋企人都齊晒㗎啦。其實呢份工種真係難到，唔係講笑。因為點解會停咧？一來已經喺2月尾嘅時候，二月度咧，我就第一封信話俾佢知咧，因為我哋嘅生計出現咗問題啦。咁佢哋處方咧就同我哋講，因為你1月1號簽咗份合約喎，咁啊冇辦法啦，你只可以履行合約，唔履行合約你不如走啦咁樣，咁我唯有走啦。仲有就係話喺2021年嘅時候，我哋當紅嘅時候，每個月幫管業處揾到嘅錢啊，即係差唔多我哋大家對碼咁滯㗎啦。到2023年開始啦，咁佢就可能我哋唔知係咪揾唔到食啦，揾唔到食啦，可能即係通常都係咁㗎啦。即係公司你跑唔到數嘅，咪可能多啲問題對你啦，咁樣要求你減，咁啊冇辦法底下。我唯有離場啦，即係連最基本最低要求嘅呢個嗰啲叫咩咧？嗰啲尊嚴，鎖車都個尊嚴你都俾唔到我哋嘅。呢個血饅頭你哋都有份食，係嘛？你哋冇為我哋發過一次聲，我哋有事嘅時候，你有冇落過嚟幫我哋？冇咯。你知唔知而家40歲到10歲？